我鼻，哇，好短啊條繩，唔係好長啊條繩，所以咧就去咗個希門嗰度。呢度咧就係沙姜灣海旁啊，呢度咧就係著名嘅外觀啊，即係崔校長負責嘅學校。咁啊，好紅啊佢而家，因為佢有唱歌表演。我都想咁出名啊！我都有唱歌表演。你可能話你好難聽喎，你個輕音我都有啲人成日都話呢把聲唔得喎。我話你有冇錄過你自己把聲啊？我撳戶外跑步啦，冇所謂啦。Trava 讀好啲音讀好啲煙先，應該好似收唔到嘅。好，撳咗啦，咁啊唔對㗎啦，因為唔錄影，冇得。冇人嘅。今日我會做咩？今日其實我都係比較長嘅松 two 嘅，所以而家咧其實我係跑去柏架山道，就再行上車。因為我發現咧搭地鐵再去到柏架山道口咧，好似都3-4個字。上次跑都係3-4個字，咁不如跑啦。松 two 多10分鐘咧，而家幾多？100。而家我少少習慣咗嗰啲細步嘞喎，我而家呢步好碎喎，哇！所以有啲唔舒服啊，即係。我唔知係咪嗰排咧，我諗最犀利係跑 interval， 咁累積啲腳有啲唔舒服咧，係呢啲衝擊嗰啲咯。行山行得多啊，好似冇乜嘢。其實落緊雨，咁啊掙扎做一族，到底去做 gym 定係咩好？但係始終3月22咧，參加咗個華潤喺對面跨灣橋，咁即係而家都練下跑嘅。哇！120心跳，2分幾啊嘛？呢度啦，咁啊6分幾 P 啦，7分幾鐘咧，138心跳，咁我都幾輕鬆。就算好慢跑到嚟呢度咧，都有啲想停低，咁暫時都幾好。咁啊，啱啱個星期咧就成日揾滾筒碌嘅，咁啊成個人唔舒服好多。今日咧就揀早啲咧行入太古。一陣間我要揾個位咧撳麥當勞。我食咗少少早餐嘅，不過咧成個活動起碼2個鐘咧。中間要有啲補給嘅，唔緊要啊！啲錶成日測量喎，鑊鑊都1000幾卡路里，咁啊食個麥記啊唔過分，冇計啊！佢話我重，應該準啩，次啲測量都係差唔多。如果跑2個鐘就2000卡嘅，佢話體重都幾影響㗎，60幾 kg 嗰啲咧真係少30嘅。係咪按翻比例啊？因為我80幾 kg 啊嘛，咁咪重佢哋30咁滯。我都好多喎，黐線，70 kg 30即係多20，我差唔多多人哋30。跑下行下咁樣撳麥當勞，咁但係我都 keep 到心跳130嘅。不過我隻錶咧就話我130幾咧就130鬆溫嘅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應該都鬆到啊。緊要最多擺嗰度一陣，3個字就去到太古城中心。而家16分鐘喎，心跳139。即係如果你搭地鐵咧，3分鐘等一等架車咧，架車有5分鐘咧上上落落，真係差唔多。咁當然啦，有必要唔辛苦嘅。不過你夏天咧咁樣跑到去，你同人食飯咧，你係周身汗嘅。如果我今日天氣咧，就冇嘢嘅。同埋我孭咗嘢㗎。我孭咗2粒電，咩支水啊，都幾重㗎其實，所以我覺得今日狀態唔錯啊，因為我係仲快過上2星期個感覺，一樣速度啦，但係你孭重咗嘢又舒服啲喎。哇，偏偏冇錢嘅，爭啲連早餐都買唔到。
即係幾廿蚊個鐘。一陣落翻嚟睇下會唔會喺度吹個角先。呢排瘋狂喺度吹谷緊啲外觀上快啲睇到嘅肌肉。我已經攞咗呢個麥記啊，就23分鐘。我心跳100幾喂，停兩步咗，我馬路都跑㗎啦。佢個表唔一樣嘅，所以我行小馬山條樓梯咧，北拉山條樓梯咧，開頭以為自己全年頭10好勁咯，但係其實嗰個只係行山嘅人頭10，咁但係跑嗰啲就快過我好多㗎。買少少嘢先。咦 ？check 下個銀包先。銀包好似冇擺落去，你擺出邊？我習慣係擺出邊，係哇！但係個口都冇閂好，跑步都跌出嚟。其實我啲嘢係分好一格格嘅，潛意識嘅。我試過揾嘢嗰陣時咧，其實係唔記得咗自己擺啲嘢，跟住我就會諗，其實以我份人應該會擺喺嗰度。咁咪真係擺過去。9點15分，咁啊出咗門口喺外觀嗰度咧就26分鐘，而家122心跳，鬆溫嚟嘅啫。咁啊下一陣應該變翻鬆跳嘅啦。嘢飲咧就唔使就住飲啦，因為都出緊汗，始終都濕，但係就唔熱。今日應該少啲人嘅，如果唔太多人就鬆跳吹到水嘅。如果我熄機我就玩手機，玩下 AI。但我今日個步速都幾鬆，孭咗嘢都，可能真係碌咗個囉柚，哇！真係好痛，因為我之前咧21年啊定20買咗個 Wing Fit 咧，咁我係咁玩啦，跟住咧就發覺坐到咧好唔舒服，坐啲木凳咧個 pat pat 好痛，跟住先上網 check 翻咧，就係嗰個要碌下滾筒啊，再拉筋咁樣啦。咁之後咧呢幾年咧都好少話個 pat pat 碌坐嗰啲滾筒咧會痛，哇！但係呢排真係有復發啦，因為忽略咗呢樣嘢。咁啊早幾晚咧就直情唔可以坐住嚟打機啊，一定要晾起對腳咧，將個重心壓落去啊 V shape 咁樣。哇！即刻爭幾遠啊！138心跳，28分鐘。但係都係唔影嘅，玩下手機算。拜拜。咁啊行多咗一段咧，我34分鐘，140心跳，9點24分。呢條係去金督馳馬徑，我慢咗3分鐘。算啦，今日都唔係啲乜料。咁啊行咗幾分鐘嘅話，頭先咧見一見咧就鬆 free 抽筋添條脷。咁啊即刻減翻慢啲，條氣又唔係好索嘅，但唔知係咪因為濕，所以散熱要多咗。喂，唔好滴落杯朱古力度，好滴正個窿度啊！有啲爵士味啊，但係其實我唔知爵士係咩味，應該係啱啱呢啲味。爵士味係有啲似朱古力味，因為啲樹葉有爵士咁樣先。不過落咗一兩日雨應該都比較少事嘅。今日冇人打羽毛球嘅，喂，未到原來。哇！我覺得行得好慢嘅，但我個腳係舒服嘅，咁所以我頭先咧就忍住行快咗，咁啊超咗標，而家減翻慢，咁啊冇乜特別，繼續行上去咯。咦？點解上邊有個亭嘅？哇！我冇留意過喎，呢度上邊係有個建築物嘅喎，燒烤場嗰度唔係啊？哦，我知啊，燒烤場打羽毛球嗰度望出嚟嗰度。哇！我竟然咁多次都冇見到，可能啲樹矮咗，落雨，啲雨撳低咗啲樹枝。啲水有重量啊嘛，係咪先？佢有邏輯，一個錶震一震嘅，138心跳，1公里12分幾 pace，咁行斜路就 OK 啦。
我最近識人咧，就受到我嘅感染啊，走去跑Zone 2啊！哇，9分幾 P 啊！哇，9分幾 P 都Zone 2啊！你話我以前跑開步做開運動，好勁嘅，犀利！有垃圾喎，喂，不可回收垃圾呢度原來前後唔同嘅。頭先我想掉落山㗎，不過啱啱發現部機影緊喎，即刻轉彎過嚟。係咪幾有品德啊？係咪講你都唔信？係咪頭先咧？我連埋隻杯咧，咁就咁揈咧，發現部手機喺手上，哇！即刻硬生生收翻500成功力，咁啊抌落垃圾桶度。呢啲咪叫好人有好報咯。可能而家啲人唔打羽毛球，打嗰啲 PK 波。其實我有諗過一陣間喺度落翻去咧，迪卡龍睇下有冇最平一塊拍同一個波咧，翻屋企滴下。因為我個人好注重基本功噶嘛，我唔使落場嘅，我屋企可能攞住塊拍啦，攞翻3幾個時辰啊，適應咗先。黐人打，我屋企對面有個場咧，朝早有人打嘅。嗱，呢啲人本來上嚟打 PK 波，哇！要熄機。今日好大霧啊！哇，我行快少少先，我而家心跳134，咁啊爭少少就鬆溫嘅喺我呢隻錶度。咁啊唔理啊，130幾到140幾都收貨嘅。不過時咧，你見啲數字咧寫住鬆溫咧就唔係咁好感覺，好無聊。哇，好大霧喎！我啱啱過咗康柏交流徑嘅啫喎，好勁喎今日。但係我又呼吸唔覺受影響太。我記得之前咧行呢啲咧，一大霧咧就好辛苦。其實頭先我覺得我跑到去太古已經好好噶啦，比起上年，因為係舒服嘅，舒服個感覺好舒服咯。但係我之前試過係，哇真係唞唔到氣，正喎。其實呢個都係我今日想上嚟嘅原因咧。唉，記得心跳131，喂，黐線嘅。崩幾下先，太 hea 啦！影多啲俾大家感受下。好似佢哋篩出嚟俾後邊幫助。唔多。喂，真係睇唔到嘢，去到咁睇唔到嘢咧，都係第一次。好，又攞個手機出嚟做嘢，睇先。55分，哇！天使密碼55分，55秒點55啊，俾我周到。唔知上面會見到天使，好驚喎！有呢啲嘢嘅咩？一陣隔多幾分鐘食埋個薯餅先。我唔知做咩咧，個心跳咧去唔到130幾，我而家特登加快。上次其實都知嘅，係要用啲力先去到Zone 2。頭先行下跌咗唔知，去到132，跟住再加快都唔得，咁再加咧，而家就139。中年人比較多啊，包括我咧。咁我行咁耐都係得2個人快過我，一個人跑，一個就外國人。我諗佢行咧就會等於我而家呢個速度，或者快啲啲。但係佢過完我頭一輪，我先發現我自己人太慢。咁我而家心跳都係138，剩翻佢140先。其實我都有少少覺得1323咧，真係會唔會太輕鬆啊？我有啲懷疑係咪真係有效？跟住行商場，哇，睇唔到嘢，哇，唔覺唔覺上咗嚟，今日真係他條。而家64分幾，咁如果我頭先係
24分鐘開始行，我咪行咗40，唔係30，黐線，好慢。因為號碼布嘅今日，哇 track pole 嚟喎，咩比賽嚟今日？哇，今日比賽都記錄命，對我嚟講係冇問題。哇！但係我眼鏡好蒙，唔戴眼鏡仲好。但行多陣，唔係我要食嘢喎，其實。download 翻幾張版本日常大佛嘅相先，攞住嗰啲叫咩啊？咩鋸？圓鋸。俾啲嘢嚟睇下，唔係我意思係我自己啊！等陣先啊，要食嘢139拉近唔到同我外國，不過可能佢唔係上嚟呢度。繼續玩手機先。哇，好凍啊！救命！而家咧咁樣嚟到呢度咧，咁1個鐘啦。66分鐘啦，就40幾分鐘中咗啦。咁你俾嗰幅運動嘅報告 AI 睇，佢梗係話哇，好好喎 ，keep 到個心跳鬆脫咁長時間，咁你效益真係好大。因為佢哋搭車，不過就因為回程可能都係搭翻地鐵算。喂，一路攞個包，攞個薯餅出嚟就勁揼魚，佢唔想再有朱古力味，白朱古力。之前行山咧，我一定會買早餐嘅，因為都知道要補給嘅。但早幾次咧跑得長咧，都係冇嘅。咁啊，有人提醒我咧就。食唔夠嗰啲飯啊，或者咩咧？要用個肌肉做燃料啊！以前我會留意呢啲嘅，呢幾個月唔記得做。我上次同我個舅仔跑步，佢話化咗都冇所謂啦。我話哇，我哋史泰龍咁多肌肉嘅，好難練㗎。我哋呢個年紀練肌肉，真係唔可以有得去化嘅。喂，呢度哇衝飛添，黐線！我覺得我算做得好嘅，喺我呢個年紀，同區見啲247，我幾年都成日見嗰啲都，我覺得佢哋都唔算有咩變化 keep 到，我就冇太多 supplement，不過佢哋都冇，可能佢哋翻屋企先飲啩，咀嚼多啲，好凍啊！咁呢啲咧，從來都係話唔好見餓啊，頸渴先飲嘅，即係唔好頸渴先飲水，餓先食嘅，早少少味一味啲嘅。咁呢啲講咧，通常啲人都係話唔使嘅，唔使。總之啲研究咧，研究俾你哋睇，你哋又唔睇。仲有啲人進步慢咯，咩心跳？喂！啱啱又窄咗少少第三區145，因為呢度斜啲嘅其實，我已經玩咗70分鐘，我而家精神都習慣咗。因為尋晚玩到 slow run 啊，玩咗1個鐘，乜都做唔到，亂嘥時間。啲車成日啜住喺啲泥地啊，喺冰上面行又塌咗啊，白痴！我好食到呢個包，大件啲。77分鐘就到噶啦，咁啊爬升咗400幾米就快500，143心跳，10點零幾，
10點07分，77分鐘行咗。咁啊頭先跑步嗰陣咧超越咗我咧喺開柏加油徑附近，咁跟住佢大風咬咧就唞咗嘅，咁我過翻佢，咁佢啊頭先又跑過咗我，不過我唔係鬥快，我鬆2啫，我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嗰啲咩俾人戒嘅感覺好差，你知自己做緊乜噶嘛？而家我都144啦，咁其實要慢啲，又再順佢咯。你參加活動啊，見人哋快過你，你又加快，臨尾拉車，人哋都可能拉車噶嘛，咁人哋搞亂你個節奏，咁笨啊！我真係我冇乜呢啲嘢嘅，不嬲都。但我識嗰啲人係唔理啊，追咗先啊！我話點解啊？唔輸得啊！我哋收尾都係輸嘅，咁佢哋又唔係好明我點解會咁諗。因為我見有啲人都出 post， 成日都話俾人戒啊，即刻要加快，真係咁在意人哋又唔好一個人跑啦，約埋。你同一個唔識嘅人去競賽，影響自己個訓練，咁冇系統嘅。喂，點樣 reload 啊？熄機先。喂，就到啦！今日超級輕鬆。因為又涼啦，又鬆 2啦，咁我鬆 2咗56分鐘。呢邊啲人應該係鬆溫，可以咁大聲，唔知咩人嚟。鬆溫就鬆溫做嚟做乜？啲人我咁講，啲人會話我：你呢啲人抵。我話係啊，冇用嘅嘢做嚟做乜？即係你話有冇用啊？真係唔知有冇用。有嘅，好過冇。喂，偏激啫我自己，可能人哋鬆 2緊，可以咁大聲，或者鬆5咁大聲，或者人哋尋日跑完馬拉松，今日動態恢復鬆溫都係嘅。咁我好客觀啦，係咪？咩原因我都幫佢講咗啦。咁你就可以問佢哋啊，你哋係咪做緊訓練啊？係啊，我哋練緊氣。你哋可以咁大聲講嘢，可能冇用噶噃。嘿，講下啫，講下啫。我唔知，我如果係真係24開始喺樓下咧，依家係84，哇，鬆飛啊！減先，減先。哦，咁啊真係唔奇喎。你見我而家話149心跳做，我都可以 Remember me。Though I have to say goodbye, remember me. Don't let it make you cry. For even I'm far, far away, I hold you in my heart. I sing a secret song to you, each night we are apart. 哇，好辛苦啊，唱到 Remember me. Though I have to say goodbye, though I have to travel far. Remember me, each night we hear sad guitar. 辛苦啊！147，因為上邊係掟雞蛋喎。哇！1001隻都唔識啊，要掟你啊！你可能係女職員嚟，見到哇，對唔住啊，我唔知你生到咁樣嘅。有冇掟親你啊？入嚟坐下先咧。唔影相啦，係咪？冇嘢影啦，都唔係好大嘅，冇咗，影唔到啲乜。自拍一張，咁我唔攞另一部機出嚟啊！我等嗰啲人落咗嚟先。嗰個比例係都4:3啊！啫，以前啲電視4:3咧，你換咗16:9咧，不過可能換翻都睇得慣嘅。以前初有16:9咧，我堂哥好早有屋企東芝火箭炮啊，即係話低音勁啲。我都見到佢好似好怪好長咁樣。不過
其實分分鐘嗰陣時嗰啲所謂火箭炮咧，其實真係可能啲 base 係勁過而家啲電視喇叭，因為嗰陣時佢係大牛龜嚟噶嘛，咁可能個喇叭長啲啦，佢又成條咁長噶嘛，個芒咁長佢就咁長噶嘛，佢係窄身嘅，唔係話大就得嘅，但係而家嗰啲電視喇叭咧，即係有幾大大家都知嘅。因為冇低音嘅，啲人聲咧又唔清楚嘅，跟住咧有時咧大聲起上嚟咧就嗰啲我諗可能係6000赫茲嗰啲咧，就好鬼多，聽到好鬼辛苦，即係又冇嘢震住啊，即係唔平衡啦。唔知係咪我對耳壞咗啦已經？但係我就係聽電視喇叭、iPad 喇叭先會覺得咁煩擾。我上次去學生屋企上堂咧，佢又喺度用嗰啲 JBL 藍牙喇叭咧，好啲偏細嗰啲，哇！又係勁辛苦聽到，搞唔掂。個半鐘。好啦，上埋呢度咧，再落去啦。拎咗部機落去先，手持下先。嗰啲人多上面個，但係咁靜嘅，唔通即刻 U-turn 走定還是佢哋喺嗰度落？幾大霧？咪杜德偉有隻歌咩？在霧中，我與你對前方不老。唔記得咗啦。係睇唔到後面啲嘢嘅，係乜都睇唔到，係睇到我啫。對不起，係啊，啲如果有觀眾可以留言，係乜都睇唔到，淨係睇到你，真係悲劇啊！哇，我屋企喺附近，但係睇唔到嘅，哇，真係好勁喎！今日天上有青空一片，好啦。咁啊，我走咯，咁啊，啲心跳又 drop 咯。我唔知點樣處理而家落山嘅。我嘅Zone 2咧就應該有60分鐘嘅。咁我睇下會唔會線咧？等我熄咗部機先，即係我要急步行先得。好煩！哇！我如果落去發覺仲睇唔到嘢喎。喂，隻錶，喂，好似好多嘢都壞壞地喎。隻錶又唔顯示數據，上網又收唔到，咁大霧。唔通而家呢度聽到嗰啲聲，都係我幻想出嚟嘅？我聽到佢哋講愛康健，到底係咪真嘅咧？我已經有幻覺咧，像幻覺，歡笑聲。交出那一夜沒有吻別，然已在失眠夜。點解好似唱咗3首歌啊？定係其實係冇呢啲歌，都係我嘅幻象嚟。幻象似的愛情咁難聽嘅，本身首歌係邊個？唔知啊！哇！我驚屎劈劈喎，好等啊！都仲未上到網啊！我哋去到邊度啊？呢度係咪西貢啊？哇！好正，好正，行返先，慢啲先。哇！好大霧啊，上嚟唔覺啊，因為上嚟咧向上光啲啊。哇！咁落去呢條？唔係，哇！有人，哇！好大隻啊！啲人，我天！心我 set 高咗，我明明係 set 120幾到140，唔知做乜放咗我135到140。咁我有輪咧就聽嗰個台灣嗰個怪獸教練咧，佢話用重量嚟拉筋。你開頭見佢個樣咧半信半疑，但係你見佢做1字馬即刻，哇！黐線，
雖然我唔知佢喺邊度讀書，我冇 check 過，但係佢係嗰啲咩體育唔知乜乜嘅博士。最神奇係佢係頭髮好濃密㗎，佢甚至減咗重練翻精緻啲嘅肌肉咧，仲要唔剪頭髮。133心跳，可以細步再快少少都得，都唔係咁易噶嘛。不過唔知啲人係咪驚受傷勞損？我試過一個星期係星期一走去玩傳統硬舉啦，咁你又練唔到，好攰喎，即係唔夠力喎，咁你又拎唔起噶啦。咁變咗隔一日咧，星期三又可以練雙槓硬舉，咁因為成個月咧，成個幾兩日係咁練，不過都冇重到，練唔到發力啲，但係好似型啲。係咪好似係當初我係做2-3下啫，即係60K 2下，70K 2下，80K 2下，90K 1下，100K 1下，110 1下，咁樣咧，淨係試個重量咯。咁而家我就會7下8下咯。講出嚟俾人笑㗎啦，廢！但係而家咧，你叫我用嗰種方法咧，82K 都仲未得，好渣啊真係！但蓋伊話佢一做已經120㗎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明喎，嗰啲瘋狂喺度拉背啫，都幫唔到件事。即係其實都係大髀、腹肌我都有練，真係唔好明。不過我覺得係嗰個技術咧唔識得配合埋嗰個推寬。所以佢哋同啲地盤工人做嗰陣時，佢哋話：哇，純用力拉上嚟咧。所以我實在太渣啦。因為有時，就算你做啞鈴做得多，都可以做下機嘅，就都係1、2幾心跳嘅。太涼啦，今日有風，唔夠熱，但係濕又唔敢跑得快，又落車，唉，算啦，一陣睇下點，唔開心到嚟，即係咁我落翻去啊，應該13公里，如果真係跑翻去16咯，上次嗰條路嘅，不過應該真係唔會。因為我如果即係上2轉行山嗰啲咧，第二日對腳都冇乜嘢。之前玩過，但係你叫我跑10幾 K 咧，其實係嗰個大髀肌肉好攰，但係我又唔係關節嘅，係大髀啊，即係落皮啊！哇！因為近幾年咧少咗好多野豬，頭先呢啲邊位都有隻出咗嚟。咁就唔好餵啦，即係你唔好諗佢會唔會餓死。你餵佢，佢會出嚟，佢會死得仲快。如果你覺得個大自然係要自然嘅話咧，就由得佢得㗎啦。咁你幫佢都冇用，你都係會害咗佢。咁佢會變咗唔識去揾食，就出嚟等食。其實以前都係咁樣嘅咧。你哋成日都話山上面冇嘢食，其實上邊不嬲都係咁啦。你又冇人行上去，咁上邊啲嘢食點解會少咗咧？啲果實啊、蟲啊咁嗰啲嘢係唔會無端端少咗㗎，應該係咪啊？個咩料啊！我而家跑落嚟咧，心跳都係131叫做，我唔係大步跑啊，碎步啫。就住啊嘛，咁唔好，即係又唔係嗰啲釘住嗰啲嘅。我覺得我大髀都幾攰喎，落山呢一段，嗰個仲攰過上嚟喎，即係離心向心問題啊。咁所以哇咁多狗嘅，又咁大霧又咁多狗，諗起國產007。
唉，咁而家咧就其實都做咗2個鐘10分嘅喎，都好多。唉，我決定都收工啦。咁啊，12公里，動態1000幾卡，好少啫，適中咯，爬咗500幾米咯。其實今日都好輕鬆，個時間又幾長，但係好似好鬼 hea 咁。咁我停埋個 Trava 啦。喂，但係冇乜嘢睇其實，不過我腳都有啲攰，唔係幾有啲。有冇用㗎？不過其實可能係因為之前玩咗幾輪鬆都即刻已經練咗嗰個油光勁咗，所以而家覺得唔攰。係咁睇下少少資料俾大家。